航，掉頭，然後70米轉左，新路線預計慢5分鐘，多2.4公里。轉左，然後喺交通燈轉右。大家好，呢度就 P 牌仔啊，咁啊帶大家由將軍澳去到西沙嘅高柏，咁啊一出去就唐明街，咁啊等一等，跟住就而家出去啦。咁啊 OK， 唐明街直行轉右，咁啊一路行呢，就呢度唐明街，跟住喺前面轉右，跟住呢就去到寶康路，跟住呢喺前面迴旋處就轉去左邊，咁啊行翻上去一路寶康路啦，一路行啦，咁一路行上去係啦，一路轉去到迴旋處嗰度係啦，跟住就轉入坑口道，好啦，入翻嚟坑口啦。咁啊經過呢度會經過喺隔離咧就係左邊呢度咧就將澳醫院係啦，前邊呢度將澳醫院，咁我哋一路行啦，咁啊轉上去清水灣道。呢度轉嗱，呢度清水灣呢度醫院啊，將澳醫院嗱，咁我哋一路跟住佢行上去就係好快啊！而家就上緊去，就去緊清水灣道，跟住一路入西貢，咁沿途咧都 P 牌仔啦，咁都係安全嘅，因為呢啲路咧多數都係50，大家要嗱呢個路口小心啲，要打去2號路口係啦，跟住轉左係啦，好跟住行一路上去。咁啊，最緊要前邊咧有個維修路嘅嘢，大家要小心啲啦。呢度啦，呢度嚟到呢度啦，見到啦，係嘛？如果你係一線就要 cut 翻出嚟啦，呢度咧就快咧就危險噶啦。咁我一路行啦，咁而家沿途都安全嘅。咁啊一條路去晒噶啦，靠左邊就一路行係啦。咁啊冇咩特別嘢嘅，咁啊沿途咧我都係咁揸啦，都揸過都好幾次嘅。咁啊今次係第一次去咯，西沙呢個高柏。咁啊睇燈啦，咁 P 牌仔最緊要留意燈號啦，咁就車速就唔好快啦嚇，50度啦嗱，跟住轉右落翻嚟，跟住落翻去西貢係啦，落翻窩尾呢邊，呢度前邊就係50噶啦，呢度小心啊，有快相機好容易中招嘅。呢度咧就如果唔得嘅咧，就轉翻嘅 L 波係啦，咁因為你踩住迫力落咧，就呢條路唔係好斜。但係咧，你嘅車如果係踩得多迫力都係小心啲啦，因為係嘛，佢都唔係好斜嘅啫。咁你可以唔轉 L 波，你可以直接用 D 波落嘅。呢度就係啦，跟住再好啦，再轉去右係啦，跟住轉翻右邊係啦，上翻左邊咁啊係啦，咁一路行咯。咁啊冇咩嘅，呢度一路過就一條路過去嘅啫，咁啊都暢順嘅。今日就星期日啦，咁啊係啦，小心係啦，因為有小巴會埋站會停嘅，咁啊唔使咁急嘅嗱，過呢啲地方係啦，第二個路口轉左，跟住一路行，咁啊入到去大網仔嗰個迴旋處嗰度咧，一陣咧佢就會轉左上去係啦，行翻西沙公路嘅，咁一路行啦，呢度都陽光好好啊，係啦，咁呢度咧一路行啦，行過白沙灣。咁一路行，咁啊係啦，咁啊小心啲車出啦，有啲路口有車出，大家要小心啲啦。咁啊正常嚟講咧 ，P 牌都唔會快噶啦，其實大家都唔快得噶啦，呢度你見到啦，前面小巴都係50零嘅啫，係啦，咁啊60樓下啦。咁啊因為你 P 牌仔條路窄啊，小心啲。咁你都要試下嘅，西貢啲路要小心啲啦，因為好多有路口，好多村口會出咯，同埋有啲。嗱，好似而家咁樣急停去到前邊嘅，你就可能有燈有剩，你要小心啲。跟住一路落去係咯，跟住落去菠蘿斜嗰度係啦。好，跟住排埋一站啦，小巴，跟住我哋繼續行啦，係啦，跟住係咯，一路行直入去，咁啊都沿途都安全嘅。咁啊，因為早上都係11點到啦，咁啊唔係好多車，OK， 靠住左邊一路入係啦，迴旋處係啦，跟住打左燈，跟住繼續入。係啦，打翻左燈，係啦，跟住繼續入。咁啊，而家4倍速啦，同大家講解啦。咁啊，一路入，咁啊，成個都好正常嘅，因為冇咩特別嘅難揸咯。即係條路就有啲凳嘅，係啦，打燈左邊，跟住而家入西沙，係咯，繼續入。咁啊，一路入去，咁啊，沿途都
都幾好啊！呢度都幾靚嘅，係啦。咁一路入去，咁啊入到去迴旋處咧，大網仔迴旋處咧，咁都會靠左行嘅，係啦。咁條路我都係西沙公路，好似係第一次行，我記得係啦。咁啊經過好多燒烤場啦，咁啊快啲啦，我哋一路講落去啦。咁冇咩嘅，去高柏嗰度嗱，呢度咧大網呢度就係迴旋處啦，轉左，跟住一路行西沙，呢度可以去到沙田嘅，我記得係。咁啊係啦。咁啊，避一避車，等架車過咗先，後邊啄得貼得滯啦。P 牌仔有時都要讓一讓人嘅，係啦，啲人急啊，會啄住你尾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一行啦，一路行到西徑村，一路行嘅。咁一條路行嘅啫，冇咩難行嘅。係啦，小心有車出有車入㗎，呢度小心啲，因為如果唔得，你唔好開得快啦，最緊要睇住個交通情況、路面嘅情況嘅節奏啦，係咪啊？50可能係有時40零，有時50幾嘅都有嘅，咁睇翻個情況啦。有時你唔係太慢嘅，太慢就只會阻到人哋咯。咁啊一路行咁嗱，正常我都係咁揸啦，冇咩特別嘢落斜路。嗱呢度長命斜嚟嘅，一路落好急啊呢度。嗱轉翻個右彎，跟住再轉左，跟住一路行。咁啊正常啦，咁啊冇咩嘅。咁啊入到西沙，去到佢嘅高柏嗰度嘅停車場嘅，咁就消費200蚊就1個鐘咯，400蚊就2個鐘咯，星期日。嗱咁我喺度行，咁喺度哇，呢個彎都好急啊！咁啊，同埋有迎頭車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漂鞋仔有時冇咩嘅，揸適當嘅車速咯，又唔好太慢，又唔可以過快啦，係咪先？要睇情況嚇，要睇情況嚇。係啦，咁啊一路行，條路都好行嘅，但係都跟住個山起嗱，跟住嚟到呢度啦。去到高柏啦，跟住就係啦，打翻左燈入翻嚟，咁啦好快地咧，基本上我就已經到咗高柏嘅入口啦。好啦，入到入口呢邊啦，好啦，轉左就係去到入口啦。OK，咁我哋一路行啦，一路兜上去啦，係啦，咁啊個 parking 啦，指示係啦，咁我哋慢車入去啦。咁啊因為唔熟路啊，第一次到啊，係啦，咁啊小心啲。咁啊，因為如果你話我唔消費，或者我淨係拍嘅24蚊個鐘㗎，咁啊係啦 ，cut parking 啦，有埋個指示啦，咁佢嘅 parking 都幾好嘅，有晒指示燈嘅，有幾多個車位啊，一陣你會睇到嘅。咁應該係直入去就係嘅，咁我轉左少少先，落客區嚟嘅，咁我就睇下咩環境先啦，睇下有冇行錯路先啦，定一定神先啦，你漂鞋仔係嘛？下次嚟就直入得噶啦，嗱1至5就20，咁啊星期6日一 holiday 咧24蚊個鐘嘅，咁嗱我近入嚟呢度啦，嗱呢個就係入口嚟噶啦，咁我停車場入口咯，有電位有剩嘅，因為你要 download 咗佢嘅 Apps 先至有免費嘅，再消費都係啊，要佢有個 Apps 啊，高柏有個 App 噶。咁啊，一路慢慢入去咯。而家就係入到停車場，你睇下停車場啦，係啦。如果未去過嘅就係啦，研究下啦。可能係嗱 P 牌仔就一班人到度都揸下去嘅，睇下咩環境咯。咁佢係自動感應㗎，你唔使拍卡㗎啦。咁佢自己自動識別你嘅車牌系統啦有。咁啊一路行入去，咁啊係咯，咁啊嗱過咗呢度嗱冇衝閘啊，大家小心啊，停一停先。等我影張相，跟住認咗你啦，係同你影張相啦。跟住就靠左，跟住靠上去，跟住再靠左，跟住喺上邊就開始出咗指示紅燈，已經好多紅燈咧，就已經霸咗位噶啦。靠左啊呢度啊，小心啲人行出嚟噶，呢度上商場嘅右手邊。咁我跟住教翻右手邊轉過去啦。咁啊而家揾位啊，因為揾位咧都係你知啦嚇，P 牌仔其實。揾位就唔係好醒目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又要顧住架車，又要顧住係咪？又顧住又要揾位，係要睇路標，轉左轉右，咁其實都有啲拗地頭噶啦，係咪啊？咁嗱唔好理啦，咁係啦，咁啊你隔離嗰個你都幫到手嘅，你咪提下咯，揾人幫手提下。跟住因為電位呢啲咧就有預約嘅，佢哋有預約知佢可以拍啲電位叉電，可能有啲特別優惠啊！咁我就唔係電車嚟嘅，係啦，咁我就喺度等下啦，因為佢哋要泊位都可能要花費一啲時間，係嘛？因為架車可能係新啊，喂大佬唔好咁急咧，一陣咧你揩花咗咧就麻鬼煩噶啦嘛，係咪先？咁我一路行啦，係啦 ，OK。
好啦，而家繼續去揾位拍啦，咁啊一路揾啦，咁啊睇下上邊嘅指示燈啦。咁每個路口咧上邊咧有啲就有咗嗱，有個指示嘅，有幾多個綠色嘅地方可以泊車，邊度敷咗，咁你就唔使打困籠啦嘛，係啦。咁我哋一路行，咁啊見到咧，前邊都冇位咯喎，咁其實一路睇咯，咁啊睇燈啦，上面紅燈嘅嗱。指示燈呢個傷殘位就 disable 又唔得啦，咁我繼續。好似呢邊有位喎，有個位喎，係咪？有個位喎，咁我就準備泊車啦。OK， 咁啊 P 牌仔泊車就真係要多啲練嘅，因為有時有啲壓力嘅時候，後邊有車跟住你咧，同埋個位有時攞得唔夠咧，貼得唔夠咧，你泊入去咧可能會驚撞到人哋啊。咁啊唔緊要嘅，攞多一兩手軚咯，唯有係咁咯。最後就簡單嘅，人哋後邊等住你撒個冧，舉一舉手撒個冧，係咪？咁人哋都覺得唔緊要啦，係咪？你係咪 P 牌仔係咪先？拍得唔好或者耐少少或者安全，唔好撞到人嘅車最緊要啦，唔係一間去玩就變咗一個問題啦嘛。嗱，咁好快地咧由將軍澳咧帶到你高柏啦，西沙嘅高柏。咁咧出邊嘅環境其實咧我後邊有啲相可以俾你大家睇下，或者俾幾張相你睇下嘅。咁剪翻兩張相落去啦，咁啊係啦，嗰邊食下嘢啊，行下，嗰邊唔係好大嘅，同埋好多嘅啲樓盤仲賣緊咯。咁啊睇個環境啊，空氣就真係幾好嘅。咁啊係啦，咁啊多謝各位嚟到呢度，武俠新聞同埋 P 牌仔啊 ，OK，拜拜。